靜下先。好，梁喜鳳姊妹啊，佢係翻我哋教會嘅家庭團契嘅。頭先你大家已經聽過佢嘅見證啦。我現在咧想問你兩個問題：你係咪承認自己一個罪人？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。我承認。相信耶穌基督。我相信。為你嘅罪，寫十字架上，第三天重新復活。我相信。你是否願意一生一世的跟隨祂？我願意。因著你的相信和見證，我現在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的名，替你施浸。